停車啊！熄匙啊！小朋友停車熄匙啊，駕駛執照乜都冇，而家差廚多你一條罪，無牌駕駛，我冇牌駕駛啊！又冇買第三者保險，冇啊！咩事？食飯嗰陣可唔可以着運動服嘅咧？可以，啊！唔着都得，玩呢個啊你？唔玩啊！呢啲俾小朋友玩唔啱我喎。哇！追唔翻佢啊！哇！呢位小朋友咁嘅年紀都仲中意玩呢啲，都算好難得喎。好玩得很。好玩啊！呢個石頭，呢個石頭，呢個石頭啊個白啊，同俾你食咗佢咧。哇！雞，你自己坐呢個，幫我揸住啊，過嚟啊，過嚟先啦。好玩啊！兩隻腳好快啊！點解咁㗎？耶！轉啦！我好想玩。冇啦！好殘忍啊！你哋好殘忍啊！你快啦！其實我而家又唔喺嗰度食飯。好殘忍啊！救命啊！咩事？起唔到身啊？仲會拗柴㗎玩嗰個。咩叫拗柴呢？請問即刻查！咁何解好地地隻腳叫柴呢？咪多得個趙一定讀鄭樂兒咯。又做過啲咩呢？對你？冇啦啦喺度轉喎，人哋叫停又繼續轉，不過我都係咁嘅。佢哋叫我停，我都冇叫，我冇俾佢哋停㗎。呢啲叫做報仇。呢好似個報應喎。我要報仇，我要令佢哋死得仲慘過我。唔係啊！冇力過你好似。我考平衡力㗎呢個。哇！人肉洗衣機，最係晾住嗰啲，落咗鹼粉未啊？好似味啊！超濃縮嗰啲好咩卡樂劑？ B 牌啊，係啦，卡樂 B 加真真牌。唔知嗰啲咩交叉連呢？用完之後污跡冇晒，連件衫都冇埋，暈暈啦！好嘢喎，咁都唔暈。你睇佢落翻嚟仲可唔可以行直線啊？好啊好啊，好落地，行嚟直線睇下，得唔得？行直線。哇，好得喎，好嘢喎！